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oChik。咁今日4月10號啦，咁啊單排咗3鋪，因為我啲好朋友唔得閒啦。咁啊嚟睇睇3鋪咧，玩咗唔同角色都係贏啦。咁啊祭司、小說家同記者。小說家咧，我第一次攞嚟玩排位啊，咁啊竟然贏咗。咁啊 OB 得非常靚。咁啊 OB 一個 C 牌木偶師啦，同埋嗰個隱士就都勁噶。個隱士其實都快擊到佢。咁啊，個隱士係6階嘅隱士啦。咁嚟睇睇呢鋪究竟有啲咩咁精彩啦，可以漏咗130秒。咁啊，其實賽後咧，我仲要俾嗰個木偶師讚我嘅，你睇下。我話我第一次排位玩小說家，咁啊，我喺電佢嗰下就換位啦。咁啊 OB 咗好耐，跟住佢叫我結婚，好有趣。仲話我愛我，被告白啊，哈哈。咁啊，嚟睇睇呢波操作啦。唔好迷戀哥只是一個浪子。咁啊都玩得好靚嘅。咁一開始個鬼喺2把槍啦，我喺小屋嗰度。咁啊我哋有2個收機位，律師同作曲家。咁啊木偶師一開始就會漏鬼啦。咁隻鬼係帶張狂一刀。咁我哋2倍速睇啦。其實老實講，我覺得木偶師一開始個操作有進步空間。咁一開始佢應該可以壓下腳步先。呢度硬射一刀，咪好彩佢反應快，變到做老爺啦。呢個位其實佢係應該係雙彈嘅，佢應該可以冚板之後翻槍加速去2把槍。咁呢度唔知佢做乜衝去隻鬼度，佢係雙彈咯，係咯，佢應該冚板翻槍加速，翻板加速去2把槍嗰度。咁啊，佢仲要死喺我遺產啦。咁啊，我係大搏命嘅呢鋪。咁啊，隻鬼睇唔到佢飛咗過嚟，咁佢逼我救。咁我小說家我嘅天賦係呢個啦。其實我應該掂一掂電先救人，因為我而家冇電咧，應該係一刀倒地。咁啊，好彩竟然冇事。其實呢個位我可以用輸液，跟住換位救人。咁啊，好彩奇蹟地冇中刀。咁我哋本書仲喺度。咁我即刻諗到，第一次玩呢個小說家係點玩呢？就當然睇隊友就係中刀嘅時候啦。例如呢度中電，即刻換位，咁啊等佢空一空刀，咁啊吸得一陣，輸得一陣，咁啊搏命時間盡拖佢啦，幫佢。咁啊呢度有用嘅，等木偶師已經拉咗佢差唔多2把槍個位啦。咁啊當然我覺得佢呢個位唔使走去冚板俾人抽刀打中。咁啊，其實本身如果係其他角色我唔夠噶啦，加埋佢嘅操作一般，雖然佢 C 牌係咁俾人反兜，又唔知冚板，又冇用嗰啲翻槍翻板加速。咁啊，真係好想好似以前小說家可以用咗同佢換角色幫佢漏鬼。咁啊，我而家通緝咗我，咁啊點都要救啊木偶師，因為木偶師落地可以食2刀。咁啊，佢操作點都好都要照救啦。咁啊，隻鬼想開傳送門啦。咁啊，我啱啱好救得切。好，咁啊留意翻睇下佢上咩電俾佢啦。如果上唔同電，咁我可以貼住佢幫佢補。因為唔同電嘅話，擊中我咧就木偶唔會到嘅。但如果同電咧，就唔好幫佢擋啦。咪而家上咗個紅電俾佢，我未有輸啊！睇下佢衝唔衝入去。咁啊，佢想藍電，我幫佢食個藍電 OK。咁啊策略性。咁啊，就算我中咗刀咧，木偶師都唔會到。好，而家暈咗，即刻轉位，非常靚，舞得非常好。咁啊，佢估到佢入大房板，咁我哋盡情背後，好踩一踩紅電，即刻冚板。咁啊，甚至冚中咗佢添。好，有1半輸啦我哋。咁啊，玩小說家喺度玩就發現，我從自己嘅學習學識咗點樣 OB 啊！我覺得自己真係太醒目，就喺隊友就嚟中電嗰下，好再嚟換一波，拉遠佢距離。咁啊呢個時候佢已經好難去追翻木偶師嘅，木偶師喺上面呢個位應該唔會俾佢反兜到。咁啊而家上紅電俾我係唔會倒地啦，咁啊唔怕第一失。咁所以我講多次，就算對住咩鬼都好啦，你咩角色都好，對住隱士你 OB 你要睇清楚自己個電係咪同隊友唔同，最好唔同。如果你電一樣呢，你中刀你補個隊友都可能死嘅。好，見到呢個時候布幕有5秒啦，咁啊見到佢哋上嚟，我哋就走啦。好，衝去大門嗰度。好，咁啊木偶師
都冇辦法一刀斬啦。咁啊，隱士應該係用咗傳送門啊，頭先捉人嗰陣去手撕嗰一波啦。咁啊冇咁快好，同埋佢係一刀張狂，咁啊冇底牌，放心走啦。我嚟睇睇呢個金皮啦。咁啊第一次玩呢個小說家，玩得非常好。咁啊不愧呢個木偶師隊友叫我結婚，哈哈。咁啊浪子就係享受遊戲，咁咧就小說家好玩好玩。咁啊保隊友拉遠距離啦，甚至之前有試過有一波保過離離嘅時候，係我企喺塊板度一換位啊拍板拍嗰個小提琴。好，咁啊期待為大家帶嚟更多優秀嘅表演啦。好，咁我係 Word Trade 小說家金皮金掛，下集見。